好啦，大家好，今日嚟同大家抽卡就係新一彈嘅深淵之瞳啊！大家見到呢個達克萊伊嘅瞳，知道？咁呢盒呢就係10包組合，咁係中文版啦。寶可夢召喚式卡牌超級進化，咁佢裡面有啲咩呢？呢個擴充包10包啦，深淵之瞳嘅，同埋經典卡包1包啦，仲有卡牌收納紙盒，係啦，紙製嘅。咁呢就特典卡包內容有啲咩呢？就係會有呢電系啦、暗系啦同樂系嘅。好，我哋事不宜遲，而家立即開箱。哦，其實佢個 logo 有嘅達克萊伊喺度，個包裝整得唔錯嚇，就係咁啦。呢個盒，哦，紙盒嚟嘅喎，咁原來同日本買嗰個卡盒喺 Pokemon Center 係唔同質地嚟嘅喎，呢個紙嚟嘅紙盒。好，開咗隻呢啲卡就係咁樣嘅。好啦，開翻出嚟先，紙盒可以裝卡嘅，係啦。咁呢度呢有1包呢個特典卡包啦，同埋10包嘅擴充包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好，我哋仲有2隻監場嘅寵物小精靈，一隻係傻鴨啦，揸鼓型嘅傻鴨啦，揸住把熱能斧頭嘅，同埋一隻奇異種子。好，我哋事不宜遲啊！好啦，咁呢包呢特典卡包呢，我就會留翻嚟送俾我個侄女嘅，就等佢嚟開，所以就唔開2包。好，我哋就今日 focus 喺10包嘅擴充卡包度啦。好，依家就事不宜遲，開始。唔知會出到啲咩？金蛋呢就想要達克萊伊嘅 SR 版啦，或者達克萊伊嘅 SAR 版啦，或者達克萊伊嘅 MUR 版，因為都好靚。好，我哋從後面掹咗張問卷卡先出嚟。好，猴怪、焚炎宮、下石鳥。咦？喂，咁快就有張 SR 喎！我哋好直多男人，我哋留翻壓軸先出場先，咁快就保底，真係唔得掂。好，第2包，仲咩啊？好，偽糖草 sorry 啊，敲鯨、落雷獸，喂 AR 啊，哇！第2包就出咗海獅、西施海王。喂，等我攞翻個卡套俾你先。呢啲一定要有嘅卡套，每一張卡抽到嘅都好靚，要 respect 個畫家添。喂，好靚喎，真係唔錯。
入咗卡套啦。好，我哋擺低。我哋繼續。好，一張係寶可夢道具蟲氏徽章。好，第三包。張問卷卡先。頭殼龍、偷兒湖、喇叭雀鳥、海豚俠，哇！咁型嘅，心口好似去到海豚尾個標誌喎。好，最尾嗰張就係格拉吉歐的決戰，即係莉莉娜個阿哥。好，第四包。閃嘢就跑咁啊！有少唔靚仔。獨角金魚我哋掹嘅啫，張問卷卡齊先。獨角金魚，嘆小事，外收，雷電獸，馬夏多。第五包。禿鷹男、猴怪、熱帶龍、古空刺魚。密勒頓啊！近排手機 game 嗰隻 Pokemon TCG 嗰個手機版就出咗呢隻密勒頓電系，不過佢個使用方法同我哋手機遊戲卡 game 嗰隻唔同。好，第六包。波普海豚、下石鳥，呢個咩啊？教父，喂，有隻 SR 喎，掹走張問卷卡先。隻 SR 係咩咧？係咩咧？係咩咧？咦，仲有多張卡嘅喎。就圓娃娃，好，放返低。SR 係咩咧？係草系嚟嘅喎，咁即係爛糖花，喂，都靚喎，入翻卡套先 ，respect 啊！張卡都好靚，由精心嘅插畫師去設計。第七包，希望有，唔知會唔會有爆配咧？10包呢個擴充卡包組合。敲旗，燭光靈、喇叭啄鳥、
喂，有隻 R 應該係能量嚟㗎喎。哇，暗影能量都唔錯，有隻好縮足組手下。好，第8包。羅丁地鼠，牛叫旗，焚炎宮。咦？哇！呢張超級龍頭地鼠啊，型啊！仲有破陀輪，真係幾型喎！超級龍頭地鼠，有個電鑽喺度。入翻個卡圖畀你先，咁型，唔可以整花㗎嘛，花咗就唔型啊。喂，第9包。小毒兒，絲摩茶，禿鷹丫頭。哦，有小霞都好。咦？仲有呆殼獸添，唔錯。呆殼獸，仲有小霞的朝氣。朝氣勃勃 ，last pet magic 啊！希望得到小霞嘅朝氣 ，last pet magic 真係有 magic 喺度。係充電寶，迷唇之。灰爪鳥、灰甲鳥，哦，冇咯。來杯粗茶，暗夜鈴，哇，暗夜鈴都有，唔錯。暗夜鈴都仲有埋，個效果就係將雙方的戰鬥寶可夢混亂，暗寶可夢除外。哦，冇咯，冇垃圾。好，我哋嚟返我哋嘅保底卡 SR， 唔知做咩咧？下石了，有少少紫紫地色嘅喎，怕熱嘅喎，嚇？怕熱？弱點係怕熱嘅喎，嘿，哦！莫路貝殼啊，哇，唔錯喎，莫路貝殼都，哦，佢怕熱啊，係攻擊嘅，因為佢都係暗系喎，同達克萊伊同一個系，都係怕熱嘅。莫路貝殼都唔錯，入翻個圖畀你先。好興奮咯！唔錯，SR 都唔錯，好。你今日睇下我哋嘅成績，10包半擴充包有啲咩咧？好啦，就係有一隻 SR 嘅莫路貝殼，仲有一張 AR 嘅西施海王，跟住仲有爛糖花。
跟住仲有隻 RR 嘅超級龍頭地鼠，仲有張能量卡暗影能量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，哇係冇得輸啊！簡直就真係抽10盒礦中包呢個好似好過抽30包嘅咋，感覺上。等我有機會買到30包嚟做一個實測，試一試下先。好，今日段片就嚟到呢度啦，就用奇種子嚟做總結。多謝大家收看，鍾意我段片就畀 like、subscribe 同支持啦。今次爆卡嚟到呢度，拜拜。